各位粉絲們，你哋好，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朱義盛生活百科。嚟到今日嘅傍晚快閃時段，呢一隻係 Citizen 嘅 ProMaster Sky。ProMaster Sky 咧本身就係一隻飛行腕錶啦。咁但係呢一隻咧係飛行腕錶之中嘅飛行腕錶啊。個原因係因為俾人放過飛機嘅。咁呢錶咧講緊係一隻係標誌性飛行設計嘅一隻手錶，加寬咗呢個錶徑嘅，講緊去到46M 嘅錶徑，特大錶徑，再配搭咗強悍嘅夜光。Air Geo Tracker 就係呢隻手錶嘅名稱啦嚇，採用咗呢個北半球嘅錶盤嘅設計，喺6時位置嘅，再搭載住一個紅色嘅秒針，非常之搶眼奪目。複雜嘅機芯咧望落去咧就好似好難操作咁，其實佢係一隻懶人錶嚟嘅，因為咧佢採用咗電波對時，再加上咗光動能嘅配搭，內置時區。基本上咧喺閏年、閒年、大月、細月都唔需要自己再調校嘅個日子㗎啦。基本上只要佩戴啦，平時見光就足夠佢自己識行㗎啦。不論係時間上面咧，甚至乎咧係呢個日曆上面咧都自己識調節嘅。呢隻錶咧講緊係有呢個星期指針盤啦，又有呢個北半球嘅一個錶盤啦，再加上咗一個24小時嘅 AM/PM 盤。而日曆窗嘅位置就擺咗4點鐘左右嘅。圍邊嘅 bezel 咧就做咗鋼圈，係一個左右可旋轉嘅一個測距圈嚟嘅。亦都係一個飛行錶裡面常見到嘅一啲配置。而錶冠上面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錶冠，錶冠上面都有翻 ProMaster 嘅一個箭嘴 logo， 亦都個錶冠亦都做咗大粒嘅錶冠，有翻滾花式狀嘅坑紋嘅。圓邊嘅位置咧就做咗一個凹凸嘅坑槽凹凸嘅坑槽。摸落嘅手感都好順滑嘅。其實 Geo Tracker 咧整體個感覺咧俾我咧都係好強悍比較 man 啲嘅感覺，硬線條啲處理嘅感覺嘅。而錶殼嘅位置咧就採用咗微微向入傾斜打直嘅拉絲質感打直嘅拉絲質感。錶帶方面咧亦都係採用咗槍黑色嘅錶帶啦，3行拉絲間咗2行光身嘅。而錶扣咧就做咗一個保險染製嘅錶扣，上面咧都有翻有翻呢個 Citizen 嘅 logo， 想講 G-Shock 添傻咗有翻 Citizen 嘅 logo， 呢個 Citizen 嘅 Geo Tracker。而佢微調窿位咧就係咧老實講係比較少啦，就係得一粒微調窿位。不過咧勝在佢每一粒個間距都唔算好長身，咁所以都應該調節到自己合適嘅寬度嘅。唔好淨係有讚冇彈，因為呢隻錶咧講緊咧雖然用咗搭載住 Citizen 嘅最高嘅一個水準嘅一隻系列啦，就係 Eco Drive 啦。但係咧其實佢都有缺點嘅，例如咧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呢度最應該改善嘅地方，雖然錶扣咧佢做咗齊口嘅錶扣但係咧有冇留意到佢錶扣按掣用上咗銀色嘅，撳掣打開呢個橋位都係做咗銀色我覺得如果咧做翻同一個槍黑色嘅色通咧就會更加好啦。錶底方面咧就有個底貼喺度嘅，做咗一個嵌入式嘅底蓋啦，上面咧就 show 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呢隻 Geo Tracker 咧上面咧就係有翻個地圖嘅一個圖案喺度啦北半球嘅地圖圖案，跟住咧亦都寫住咗 Water Resist 啦，20個巴嘅防水啦，200米防水嘅，跟住咧亦都係寫住咗呢個radio 啦電波對時嘅。好啦，反翻過嚟俾大家睇先。呢隻錶其實都幾犀利喎，佢搭載住咧就係 H864機芯。我睇過講解個機芯同個功能之前咧，我想俾大家睇埋個超強夜光先。時分針加埋呢個黑度係帶有夜光嘅，仲要係屬於世界級夜光非常之光亮世界級嘅夜光嚟嘅。好啦，呢隻錶咧講緊咧係搭載 H864機芯啦，喺時間嘅精準度上面咧能夠做到正負嘅15秒每月即係一日咧少於1秒鐘嘅誤差，甚至乎係少於半秒鐘嘅誤差。講緊係冇呢個電波對時嘅情況下好啦，而喺佢進入省電 mode 嘅情況下咧，可以行到2.5年啦。最近咧其實我都同啲錶迷傾開呢個光動能嘅問題啦，就有啲錶迷咧覺得光動能複雜咧，個原因就係咧佢驚擺埋咗之後咧冇見光一段時間咧，再攞翻出嚟咧完全唔識行又要照好耐燈其實咧呢隻 Geo Tracker 搭載住 H864機芯咧就完全解決到你嘅疑慮啦，因為咧佢係喺省電 mode 嘅情況行到2.5年啦，即係講緊咧係超過2年嘅時間而喺光照嘅情況下咧，正常操作下咧亦都係儲能咧最多可以行到6個月嘅。省電 mode 就更加耐啦，頭先講到2.5年，所以咧絕對唔需要擔心咧頭先上述嘅一啲部分嘅錶迷嘅問題啦，就係
咧我擺埋咗喎，唔記得咗喎嚇，咁1年後攞翻出嚟再想戴嘅時候咧，點知咧佢就照幾都照唔起喎。咁呢個咧就完全解決咗呢個問題。嗱，呢隻 Citizen 嘅ProMaster 嘅系列啊，呢隻 ProMaster Sky 係一隻 Jewel Checker，講緊係200米防水全不鏽鋼嘅外殼，成隻錶好有手感嘅，灰黑色嘅離子電鍍，再加埋防刮嘅藍寶石玻璃錶面。好啦，試下玩下啲按鍵俾大家睇先。嗱，佢而家指住咗星期幾嘅，咁嗱呢個咧我試下撳一下按鍵，佢就會去咗，撳咗右上按鍵就去咗 Power Reserve 嘅 Indicator， 我哋俗稱嘅動力儲能顯示功能啊。咁我撳翻一下咧就去翻星期幾嘅啦。撳右下角咧就發生咩事咧？撳右下角咧佢會指住個時區啦，我哋指住時區我哋 Beijing Time， 紅色咧就寫 BJS 嘅，而呢支12時時錶方嘅指針咧就指住 No 即係而家收唔到電波嘅。咁 hold 住佢一陣，係啦，就會指住 RX。咁如果我哋譬如用電波時計 Apps 啦，又或者我哋咧去到呢個日本啊，去到呢個英國嘅旅行嘅時候咧，或者去德國嘅旅行嘅時候咧，咁咧其實可以撳呢個強制收波強制收波咧佢就會自動幫你對時連個秒數嘅誤差都對埋㗎啦。咁撳翻一下啦 ，hold 住佢撳翻一下，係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去翻星期幾㗎啦。咁成隻錶嘅玩法就係咁樣。嗱，呢隻係 Jewel Checker 呢個北半球嘅一個圖案嘅配搭，咁亦都係襯托翻咧錶底嘅一個配搭嘅。好啦，成隻錶講緊總重量幾多咧？不如磅一磅俾大家睇下先。嗱，佢係 BY 嘅300550嘅一個系列。嗱，3005嘅系列咧，其實一向咧呢隻錶都唔平㗎，市場上面都唔算話好平嘅56支咁坊間咧大概賣緊咧呢隻錶咧係佢7000幾蚊定價，冇記錯就坊間咧都要去到成3000到4000蚊嘅3000到4000蚊咁上下嘅。咁所以咧我哋有個超信優惠價咧就非常之合適啦。即係如果你中意買到信錶嘅咁又係飛行錶啦因為佢被人放過飛機嘅。咁所以咧有翻個超信價錢俾大家。成隻錶講緊176個 gram， 佢官網就寫佢差唔多180個 gram 唔知係咪計埋啲吊牌仔旗牌仔嗰啲啦。好啦，咁呢隻錶咧講緊直徑方面咧度埋俾大家睇先，46M 嘅復古大錶徑咁呢個咧大錶徑嚟嘅45.7M 嘅厚度方面咧講緊係呢個係11.8mm 嘅厚度，而粒 to 粒咧就去到講緊50左右嘅。好啦，咁試下戴上去我手腕先。嗱，呢隻係Jewel Checker， 講緊係一隻好出名嘅一隻ProMaster Sky 系列。最正嘅地方就係咧佢搭載住呢個光動能啦，有2.5年啦進入散電模嘅情況下，咁而係佢嘅錶亦都有萬年曆嘅功能啦，電波對時啦。咁所以咧，如果中意大錶徑嘅，中意 man 啲嘅感覺咧，尤其是我中意呢個 ending 嘅位置見唔見到呢個耳冚位個耳冚位咧，除咗實心鋼之外咧，佢仲微係向入彎曲㗎。我中意呢種彎曲嘅狀態。咁而錶帶咧亦都好貼服個手腕嘅，其實雖然佢屬於大錶徑啦，咁但係如果中意大錶徑嘅，中意最手感嘅你，之前一直唔捨得購買嘅話咧，今次呢隻飛機 pose 咧就啱晒你啦。咁我講緊係幾多錢咧？2298，2298。嗱，佢嘅摩登版 BY 3005 56G 講緊咧坊間咧點都要買到差唔多3000到4000蚊呢啲價錢嘅，咁一係就冇貨啦。咁而家講緊係你2298可以入手2298。咁有翻原裝盒啦即係 Citizen 嘅盒啦，有翻呢個我哋嘅專業性生活百貨嘅收據啦1年保用嘅。咁中意嘅你盡快揾1店再落單啦。BY 3005 56G 一隻係 Jewel Checker 嘅一隻北半球圖案嘅一隻設計。呢隻係你唔好睇住諗住佢個錶盤啦好似好複雜咁，驚唔驚唔識用完全咧校啱咗一次 setting 之後咧，完全唔需要理會佢，基本上係隻懶人錶，趕時間出門口咧一攞起手就帶得出街嗰啲嚟，而時間又啱嘅，唔需要再重新調校。呢隻 Jewel Checker 就啱晒你啦。中意嘅你盡快揾我哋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